我知道咧，你準備咗咧就係3道嘅齋菜咧，喺度同大家就分享下嘅。嗱，首先我哋會講嘅咧就係會分享嘅咧八寶飯，八寶飯叫做就係叫把寶飯咁樣啦嚇。係咩嚟嘅？八寶飯咧其實好簡單咧，就係一啲糯米啦，加啲咧就係雞心棗啦嚇。點解要用雞心棗咧？因為如果咧用有核嗰啲咧嚇，要去到粒核嘅，冇咁燥啊。因為大奶奶嘅心棗好燥。係，咁啊多啲人去爭係咁噶啦。哎呀，有幾個人同我爭啊啫。其實使乜爭啫？一睇大家大奶奶好啦，又夠福分喎，又識煮飯喎，又珠圓玉潤喎，你哋係咪啊？嗱，我又想問下啦，咁多太太，如果你哋中意邊個啊？大奶奶啦！哇！大聲啲，我聽唔到啊！係啦，梗係中意大奶奶啊！咁最後係咪你啫？嚇？最後係咪剩翻你啫？繼續睇。OK，好。我心急想知道啊！翡翠台夜晚8點半。我知道有追開㗎啦。講翻八寶飯先。係，講。大奶奶係咁㗎啦。講個八寶飯。嗱，呢個八寶飯咧，頭先講到邊度啊？你話有雞心棗去核啊？係啊，係咁雞心棗咧就去核嘅，因為唔好咁嘈。咁然後咧就有啲合桃啦，係咪？咁仲有咧就係咁嘅。咁咧就將佢蒸。嗱，蒸起上嚟之後咧，好簡單。點樣為之好食咧？係我哋加啲有少少桂花嘅蜜糖咧，加上去嚇。哇！嗱，我已經吞口水啦嚇。你真係好甜嘅啫，呢個真係。咁咧就仲甜過大奶奶啊！咁呢個叫做愛心八寶飯。好呀！好簡單。好啦，嗱呢個就係愛心八寶飯啦，就大奶奶呈現㗎啦嚇。係啦。好啦，第2味齋菜 ，we're talking about the Chinese traditional vegetarian food. You know, for our friends down there, she is a superstar in Hong Kong, yeah? Hello, hi. OK， 第2個菜式我哋要講嘅咧就叫 blissful assorted vegetables， 中文叫做雜錦如意菜啦，即係呢個啦。即係咩都有啲咁係咪？打開嚟睇下先。係啦，雜錦如意菜咧，其實用8樣個菜式咧嚟煮埋一齊嘅。咩叫雜錦咧嚇？就係呢個黃椒啦嚇。如意咧，其實咧就係呢個芽菜啊，如意。咁仲有一啲冬菇絲啦，仲有啲木耳啦，仲有啲紅椒啦。嗱，見到紅色就紅椒啦。仲有呢隻咩椒啊？青。係啦，佢哋啲顏色分得幾清楚。好識行。主要係聽大奶奶話啫，都係。係啦，咁啊，仲有一啲呢個咧就係甘筍啦。OK， 好啦，咁簡單。仲有啲筍有啲筍有啲筍 OK， 但係如果有瘡就唔好食筍嚇。你 check 先。咁咧就將呢啲咁嘅雜菜咧就切咗絲佢，咁然後咧就炒埋一碟佢，好簡單。炒嗰時咧最好咧唔好落咁多油肉少少油，或者植物油好啦，唔好食嗰啲咁嘅動物油，明唔明啊？白色脂肪啊嘛，係啦，冇錯。好啦，點樣為之好食咧？好簡單咁樣，我教俾人嘅嘢就好簡單嘅啫，就係咧你食嘅時候攞一啲炒香咗嘅芝麻，咁樣咧就係雖然唔好就係芝麻綠豆嘅嘢啫，但係咧就好好味嘅，係啦，好香啊！影起出嚟咧又七彩咁樣嘅。呢個就係大奶奶雜錦如意菜啦，係咪？俾啲掌聲先。嗱，但係咁我梗係啫，呢個就之前咧，我知你屋企已經煮定咗㗎啦。咁但係有一個咧，你想即刻咧喺度示範俾大家睇，叫做繽紛米紙卷 （Colourful Rice Paper Rolls） 喎。係啦。哇！呢個犀利啊！呢個我見到一個個已經捲好晒喺度。係啦，嗱，不如咁樣嘅啫。不如我咧，你就係大奶奶啦。你有時要訓練下好多，即係屋企嘅家傭又好，或者仔女又好，或者啲細姨太都好噶嘛。而家咧，我哋有位現場觀眾咧，都話想跟你學下嘢喎。好啊！我哋有請我哋呢位現場觀眾先。我唔係話你姨太啊，唔係，唔好介意啊。係啦，我係啲嘉賓嚟嘅。嗱，咁你家姐，你就教大家點樣去做啦。呢一個咧就係 Colourful Rice Paper Rolls 呢個繽紛米紙卷。係啦，呢個就 Colourful Rice Paper Rolls。係。好啦，你嗰啲米紙卷喺邊啊？呢度呢度。對唔住，你想做個姨太太咩？唔好搞咁多嘢啊！你知嘛？好煩嘅嚇。OK， 嗱，首先咧，我哋將呢個米紙卷咧，嗱，你又拎一塊，我又拎一塊啊。喺度啊，我幫你。好。呢位阿姐姐，你又浸一浸。
浸幾耐到啊？定係浸一陣就得㗎啦？一陣間就得㗎啦嚇。你見到佢淋就得啦。係我明。你覺得淋未？又係，都差唔多㗎啦。差唔多。我發覺大奶奶有份威嚴喺度啊！喺隔離會驚㗎喎。唔使驚，你唔係呢個大奶奶好幽默啊！好幽默，喺戲裏邊都唔係咁嘅。係，依個係薛家燕啊嘛。OK。好嗱，幾好喎，分金同味啊，每人一塊。跟住咧，跟住點啊？咁然後咧，我哋又擺呢啲咧係蘿蔔啦，青瓜啦，同埋甘筍咧擺落去。呢啲都係切晒絲嘅喎。切晒絲㗎，我哋炒定㗎啦，因為咧時間關係，一陣間好多精彩節目㗎嘛。你又夾啲嚇。係啦，夾幾多都得㗎嘛，係嘛？唔得，即包到咪得咯。少㗎，係冇錯。貪心啲想食多啲咪包多。你知我呢啲想食多少少嘛，大奶奶。上家有錢啊嘛。係啦。好。咁然後咧就將佢包埋。係點包啦？嗱，呢個時候我幫你握住咪啦，係啦。嗱，跟家燕姐。大家睇住，包嘅方法好簡單嘅啫。你小心喎嚇。係自由發揮嘅。呢個貼過嚟，呢個貼過去。然後捲埋佢，捲靚啲。好容易喎。原來都。好靚喎！好靚喎！係啦，咁啊得啦。佢得，家姐你望下我哋呢位嘉賓。係啊，佢仲捲緊靚過我。唔係我特登就下，因為人哋客人嚟㗎嘛，係咪先？明。非常之好，非常之好。不如咁啦，家姐，我哋一不離二，二不離三啦。一碟餸冇理由你見本台客人得一條㗎嘛，係咪先？不如我哋整夠3條佢好唔好啊？生生不息，六六無窮啦。好啦，麻煩不如家姐同埋我哋呢位客，呢位客人點稱呼啊？其實？我姓何。阿何小姐係嘛？不如我哋咧一齊整3條好唔好啊？3條嘅阿家燕姐話 colourful rice paper rolls， 繽紛米紙卷。即係其實我覺得呢3樣菜式咧喺屋企其實都好容易可以做到。好容易。你見阿 Jackson 想高高大大，知家燕姐條點幾多呢啲啦，係嘛？嗱，容易得容易咧，同埋又健康嘅。係啊。齋好嘛，唔好食咁多肉類嘛，係咪？健康。再加上佛誕咧，咁我哋要應節啊嘛。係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就麻煩啦，何小姐。我哋整一齊炮製3條呢個繽紛米紙卷。好。好啦，咁可以嚟㗎咯喎，唔好客氣喎嚇。係啊。我幫你夾下。使唔使加多條紅蘿蔔絲要靚啲啊？嗬，有個橙色喺度。係啦，跟住我使唔使幫你夾啊？最好啦嚇。因為我屋企俾人服侍慣㗎嘛。我知。我都係做開妹仔多㗎啦，你知我。好。嗱，家燕姐，咁多夠啦。係啊，如果我入廚咧，大家有冇睇《銀河金粉》啊？一入去廚房煮嘢咧，就啲是非嚟㗎啦。唔係啊，二太入嚟咧，就三太嚟講是非你知嘛？其實你要處理啲問題都幾難啊，嗬。要處理呢啲問題都幾難啊，嗬。係啊，所以大家咧喺個表情嗰度見到我哋食就，唉咁啦。嚟到呢度就唔會啦，大奶奶。嗱，繼續捲啦喎，我已經將咧大家嘅繽紛米紙卷咧就擺咗喺呢邊啦。嗱，呢個家燕姐嘅，呢個就係何小姐嘅。好，將第2條整好啦。好啦，咁啊第3塊啦。何小姐嗰條越整越長喎。係咯，何小姐。好嗱，我哋有第3塊嘅。再嚟啦，何小姐都要再整多一塊。唔係啊，因為浸得唔腍啊。哦，係好啦。咁啊第3條啦噃，我哋要款待客人啊嘛，係咪？我哋整多一條啊。阿大奶奶就將個米紙就俾埋阿何小姐。啲大奶奶比較識照顧人啊。係。幾開心喎嚇！其實今日我哋咧，好啦，嗱呢個就係第3味咧，我哋要今日煮嘅齋菜啦。阿家燕姐今日帶咗3個齋菜嚟嘅，分別咧就係八寶飯啦、雜錦如意菜啦，同埋繽紛米紙卷。咁家燕姐即場喺度咧，同大家示範咧喺屋企點樣整呢個繽紛米紙卷，仲分金同味，就你一條紅蘿蔔，就我一條蘿蔔咁樣啊嚇。係啊，同埋我覺得呢一個菜式咧，可以去親子活動都得啊。係啊，佢哋今日母親節嘅喎，其實翻去可以試一試啊。係啊係啊。我聽到台下即刻話翻去試一試喎。梗係啦。但敲完木魚先試，唔好即刻走住。好啦，嗱睇一睇啦嚇，呢邊咧大家我俾大家睇下，你哋嘅左手邊咧就係阿何小姐整嘅，係。阿家燕姐嗰邊咧就係我嘅即係右手，你哋嘅右手邊啦，係睇下大家。阿家燕姐你自己有冇啲乜嘢評語俾阿何小姐咁樣啊？我嘅評語就係何小姐做得比我好嘅。好謙虛啊，大奶奶。我做人就係咁啦。係我知。比較 humble 啲係嘛？呢個就係持家之道啦。不如咁樣啦，都俾掌聲阿何小姐好冇啊？俾家燕姐，俾張相啊，不如喺你哋嘅製成品一齊影張相。